叫咩名啊？我叫 Nurmini Sutirto。今年幾多歲呢？我而家46歲啊。身高體重幾多？幾高幾重？一轉緊啦。150幾151。體重呢？幾重？我中嘅55。55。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婚啦。結咗婚，有冇小朋友？有啊，一個啊。幾大個？男仔女仔？男仔啊。男仔幾多歲呢？佢20歲啊。20歲。之前有冇去過其他國家度做嘢？有啊。邊個地方？去喺邊度做嘢？之前邊個國家做嘢？香港啊。香港同埋呢？仲有冇其他？新加坡啊。好，唔該姐姐。想問下你有冇食物敏感？咩啊？ allergy。allergy。Ada allergi nggak sih？唔係啊，冇食物過敏。有冇食煙？咩啊？食咩啊？煙。麥樂哥。冇。飲酒呢？飲酒。有冇？冇啦，冇啊。有冇紋身tattoo？ tattoo ada tattoo nggak？冇啊，冇。有冇長期病患？即係要食藥嗰啲長期病患，心臟病、糖尿病嗰啲都冇嘅。好，咁我哋香港見啦喎，唔該姐姐你，thank you 晒。